各位觀眾，今日講下呢個 topic 就係點解香港咁多鬼呢？如果你哋大家有睇過80年代香港嘅鬼片嘅話呢，其實呢，你會見到嗰啲一個重複嘅 theme 嘅主題就係話啲鬼呢可以係實體咁喺你面前出現，然之後追住班友仔跑圈啊、卜哩哩啊咁樣噶嘛。而且係全部人一次過見到。嗱，喺外國咧，啲鬼咧要喐一隻杯啊、一隻碟啊，都好難嘅，好辛苦嘅。佢要同你講嘢，都唔知要凝聚咗幾多年嘅功力。但係喺香港咧，求其你都會聽到好多鬼故咧，就係話連警察啊、消防員都見到，而且係。仲會係有啲好高嘅法力嘅存在，佢哋會令到你係鬼揞眼啦，嗰啲叫做咩啊？嗰啲叫鬼撞牆，即係話一條路咧原本行5分鐘咧，行極都行唔完，行成粒鐘2個鐘嗰啲。咁點解香港嘅鬼咧唔係誇張㗎喎？真係嗰啲香港嗰啲鬼片咧，就係話係可以。某啲空間內可以物理顯化喺你面前實體咁樣追住你班友仔，然之後個個匿埋晒喺個道士嘅後面啦，係咪嗰啲劇情嚇？然之後嗰個道士咧鬥餐死嘅都搞唔掂嚇。咁點解咧？因為香港其實係一個風水好好嘅地方，你要知道危同機係共存嘅。另外咧，呢個 channel 原本係教大家講英文嘅，我發現大家咧 get 唔到我呢個太過前瞻性嘅教學英文方法，所以我暫時放低咗幾年啦。之前放低咗呢個 channel 幾年啦，咁啊走咗去喺加拿大繼續做個棟篤笑，仲上埋加拿大 Got Talent 添。不過冇見到 Simon Cowell， 即係嗰個咧英國嗰條咧成日叮人嗰個咧。我希望一日我會同佢終極對決啦，放心啦，呢一日將會出現。我而家係教大家，我而家都係隨心所欲啦。而家我都唔打算教英文啦，因為教人任何嘢喺呢個年代係戇居嘅。話俾你聽，我越係發現咧，教人咧越係發覺其實係真真實實咁，好似一棵大樹下講古佬咁樣，先係最終極嘅萬世師表應該有嘅形式，好似耶穌咁樣喺菩提樹下講道，嗰個係佛陀，但係耶穌都有做類似嘅嘢，即係證明呢個教學方法先係王道，其餘嘅嘢你哋自己自學啦，係咪？英文啫嘛，浸淫式，係咪？咁所以咧，我決定做啲更偉大嘅事喺呢個 channel 嗰度咧，我就會教大家講一啲高深啲嘅知識啦，譬如話香港點解咁多鬼呢？好多時候咧，文學嘅嘢、藝術嘅嘢係會泄露天機嘅，因為咧製片人啊，即係做電影嗰啲人咧，往往喺做電影嘅時候做好多大量嘅資料搜集啊，同啲世外高人去商量啊，結果咧好多嘢咧係好堅嘅，你會發現唔好即係當佢係嗰啲80年代、70年代嗰啲普通鬼片。點解而家又冇鬼咧？點解而家又冇僵屍咧？以前話湘西跳屍又係啦，因為末法時代靈氣枯竭，其實咧背後就牽涉咗好多嘅秘密啦。有好多秘密其實就喺擺喺你面前有解釋嘅，只不過咧唔好講到咁明。當大家如果串連晒所有嘅呢啲一個二個啲爆料人嘅嗰啲資料啦，雖然大家用唔同嘅詞彙啦、唔同嘅概念啦、唔同嘅文化啦，但係其實可以連埋一齊嘅。所以我哋暫時就講住香港先啦。點解香港啲人咁長命咧？但係有咁高壓力咧？似唔似一個壓力煲啊？似唔似咧？當太多能量聚集喺一個焦點嘅時候，人就會焦躁、急躁，做嘢噓聲好快，但係就火爆，似邊個？咪香港人咯。
我以前喺香港嘅時候都唔使瞓晏覺嘅，16歲之前嚟咗加拿大之後咧，越嚟越開始要瞓晏覺啦、攰啦、慢啦。呢個一來我本人咧可能有呢個嘅疲勞症啊、創傷後遺症；二來咧你喺香港咧，人人都係咁嘅，你發覺係一個當好多人都係咁嘅時候咧，根據呢個數學大模型咧，即係證明有一個規律、有隱蔽嘅 correlation 喺背後，即係證明我講嘅嘢並非空穴來風。呢個香港就係一個好聚氣嘅地方，你睇下嗰度有龍脈啦，嗰度有古時候就有嘅嗰啲大山啦，即係鳳凰山、大帽山、大嶼山呢啲。嗰度咧收埋咗啲世外嘅高人啦，同埋世外嘅大妖啊，即係嗰啲妖精啦。據聞有高人話俾我聽啊，嗰度有一啲嘅大妖喺嗰度修煉嘅，存在住嘅，到而家都仲喺嗰度。咁點解自從開埠以嚟咧，成個香港就變咗一個屏風樓？呢啲屏風樓係做咩嘅咧？係將嗰啲嘅熱量咧，係焗喺一笪地方啊嘛。其實熱量咧同靈氣咧個 behavior 係一致嘅。佢唔單止係將嗰啲咧城市裏面啲煩囂壓力、熱力聚埋喺即係嗰啲維多利亞港嗰10條街，係咪嗰10條街啊？睇下個資料先。即係唔係淨係講緊你即係環繞住啲山咧，裡面再起好多屏風樓咧，就會導致到好多嘅能量啊壓迫咗，好似個壓力波咁樣。但係亦都因為咁樣咧，令到好多人咧好長命。雖然好痛苦咁長命，係死唔去嗰種長命，即係話已經病到咧甩頭甩計啦，係咪？係嘛？嗰啲叫做咩啊？甩頭甩計咁，嗰個4字詞語就係甩皮甩骨係啦。但係都仲要活落去嘅，係咪真係醫療咁好咧？全世界好似係最長命係香港喎。咁就係因為嗰度能量太高啊！如果你識嘅話咧，喺維多利亞遊下冬泳啊嚇，你知唔知遊冬泳咧同打麻雀嘅共通之處係乜嘢啊？就係有個旋轉嘅動作啊嘛，亦都配合邊一種運動？養生運動啊，太極冇錯啦。咁所以咧喺呢個風水咁好嘅地方咧，再搞啲冬泳啊、麻雀啊、太極啊，好多人練太極啊，咁咪搞到啲人好長命咯，係咪？你要諗下，我哋博大精深嘅中醫《黃帝內經》嗰啲《傷寒論》嗰啲以前嘅醫經咧、醫書啊，其實佢唔係淨係教人，佢知道大家都覺得哇，魏海霞嗰位中醫師好偉大、好勁，但係其實咧，大家都係睇緊閹割版嘅中醫。如果大家真係有細心睇《黃帝內經》啦，睇嗰啲咩房中術咧，佢哋形容得好誇張嘅嗰啲嘢，呢啲嘢係遲啲至講啦。但係大家都係寧願相信中醫係固本培元，調理下身體，強身健體啫，嗰啲唔知係咩八段錦啊、太極啊，但係大家都將嗰啲誇張嗰部分，即係譬如話永生、長壽，甚至乎係修仙嘅嘢咧，自動過濾咗，覺得因為大家都唔相信，我哋梗有一間喺左近嘅嗰啲嘅中醫藥鋪咧，係咁神奇嘅。咁點解我哋廣東人啊、南方人咧咁好 stubborn 啊、好固執咁樣 hold on to 呢啲嘅文化咧？嗰啲咩川貝枇杷露啊，啲乜嘢去濕清熱啊、解滯啊、涼茶呢啲咁嘅文化咧，會唔會其實我哋呢個民族啊，即係呢一個南方呢個區域嘅嗰扎人咧，講廣東話嗰啲咧，其實係有一個使命啊，只不過咧，仲未等到 the one 嘅出現，可能係我啦，
咁所以我咪企喺度，坐喺度同大家傾下呢啲隱蔽嘅話題啦。係啦，大家係咪認唔覺得我似44歲咧？係咪個樣好後生咧？證明我講嘢真係有啲根據啦。但係咧，我其實咧唔係甩頭髮，大家唔好誤會。我呢個 look 咧，其實係特登設計嘅。有高人話俾我聽咧，呢個可以將我嘅查克拉頭上面嗰個查克拉咧打開啊！咩天門啊嘛，嗰啲百會穴啊嘛，等宇宙嘅嗰啲信息可以透過我啲比較稀疏咗嘅、剪鬆咗嘅一啲嘅頭髮咧去接駁佢咁樣。唔知大家相唔相信？覺得我而家講嘅嘢 make sense 咧？因為咧都係 stick with 個主題先啦。就係話點解香港咁多實體嘅鬼魂係咪真係好離譜嘅，可以報夢啦，喺你耳邊猛咁騷擾你講嘢啦，鬼上身嘅事件咁多咧，而且好堅嘅，係你見到嘅，直情係實體嘅。正正係因為危同機都係互相掛鈎嘅。當你有咁大危險，即係話嗰個地方肯定係有一啲正嘢，明唔明啊？大家明唔 make sense 啊？如果大家都唔去認識呢樣嘢咧，咁可以係時候要問一個問題，希望呢條片咧可以引導大家咧去問一個發掘呢個問題：點解香港零舍多鬼咧？零舍多呢啲咁嘅異象咧？會唔會因為呢笪一個筍地，所以都好多啲吸引咗好多呢啲維度嘅一啲超自然嘅生物嚟聚集喺呢笪地方，又或者係其他地方嘅類似嘅同類咧，冇咁嘅深烤咧，冇咁靈啊？點解？有冇諗過？譬如如果我而家喺多倫多加拿大咧，啲人一嚟到即刻個精神就變得鬆散，變得慢。點解咧？因為呢一度係水土局啊，叫做。香港咧就係火水交織啊，係啦。多倫多咧就土木啊，好多安大略湖啦，好散咧，叫做乜嘢？比香港個山環水抱啊，好多個大山，同埋你10分鐘就可以出到去森林咧。呢樣嘢大家要係啲樹林啦。原來我自己都唔知喎，當時喺香港住嘅時候，原來咧啲山啊〜山水樹啊，啲咁好嘅地方咧，係10分鐘嘅啫喎，離市區，人人都可以去行下山睇下雀。呢個係一個極好世界少有嘅呢個天然環境優勢。所以咧就唔好淨係俾啲鬼怪咧享受到呢個香港呢啲獨特之處啦。大家係時候要去喚醒我哋嘅始祖俾我哋嘅遺傳落嚟嘅使命，重新發掘中醫啊、道術啊，呢啲咁樣嘅遠久嘅我哋一啲嘅記憶啊。香港已經唔同以前啦，以前紙醉金迷，但係而家大家都喺度發掘靈性，可能呢個就係一個機會，你話係咪？